日我就做咗呢個 puzzle 啦。咁如果你哋未睇我上一段嘅片段，你哋一定要睇啦。上一段嘅片段係好重要嘅，我就係砌咗呢個 puzzle。如果你哋有興趣都可以撳翻上一段片段嚟睇。我上一段片段就砌咗咁樣嘅 puzzle， 我就教咗玩法啦。因為咧呢個我咧係婆婆公司，而家喺婆婆公司啦，咁有2張麻雀房嘅。咁亦都有2張麻雀台啦，咁有好多麻雀啦。反而神奇嘅事發生咗，呢一間房竟然冇人揀到麻雀啊！剩翻呢啲我嘅玩具。我上一次咧係冇資格咁樣整咗嘅，今日我都冇資格。上一次我冇資格咁樣整咗喺另一張麻雀台度啦，不過佢就好快已經俾人用咗。但係呢張麻雀台都多人用，但係今次我淨喺呢度。竟然冇人用，我真係好 shock 咯！因為咧，我琴日一整完咧就冇入到嚟呢一間房，因為就我就出咗去 sofa 嗰度啦，咁我就會當廳嘅廳咧，我出咗去 sofa 廳嗰度，即係公司門口嗰度嘅側邊啦。咁就去 upload 啲相啊、片啊嗰啲，然後 upload 嗰啲影片，然後睇 YouTube 嗰啲啦。咁咧，跟住我就冇入到嚟啊，因為跟住我就去咗返屋企食飯啦。咁咧，我返到嚟我就好 shock，我就我個遊戲我真係冇講過，因為上一次我玩我話我嘅遊戲未俾人 ruin 咋，即係佢哋 ruin 咧會撳呢啲掣啊，咪撳呢個掣就會ruin 就推啲麻雀落去噶嘛。跟住我哇，竟然冇俾人 ruin 到，咁我咧就會竟然冇俾人 ruin 到，咁係要俾你哋一個 challenge 啦。如果你哋係未睇嗰段片嘅，即刻去睇嗰段片。嗰段片係教玩法。如果你哋都唔想睇嗰段片，我而家都唔會講玩法，因為我講玩法好嘥時間。你可以睇翻嗰段片去講玩法，講玩法個 part 就會容易啲。同埋我最尾個時候咧，我會俾個 challenge 你哋咧，成唔成功咧？comment話俾我聽。好，咁我就 move 晒所有move 晒所有麻雀過嚟。有啲驚，因為我都好冇有啲驚。咁呢個其實你個推嚟推去其實係好好玩㗎，你推嚟推去，有時係好無聊，但係咧點咧都好好玩。今日我就要 challenge 多次自己，我嘅回憶唔可以唔見㗎嘛。咁所以而家你哋咧，好好幫我記住呢個回憶啊！非常重要嘅大回憶。我就嚟 challenge 多一次，我要嚟 challenge 多一次，冇手指甲，睇下自己有冇進步。入去我真係好唔捨得，不過都要嘅啦。唔該，我攞個錢啊！嚟啦！Oh my god！我都好似未用過呢個麻雀台，其實係唔識用嘅，因為呢個掣定係邊個掣？我要推晒所有嘢過去先，安全啲。其實係乜都冇，超難。Oh my gosh！我都唔知應該點樣整㗎嘛。
出嚟啊！喂，等等，清空晒，再等一等，加上乾淨，再等一等。我依家去買嘢。新聞咗到啦，出嚟都係好似上次咁嘅啫，我今次就會容易少少，不過我今次都係睇下有冇自己有個獎嘅啫。好，我等到一個 OK， 今次咧其實我因為已經用咗6分鐘嚟講啦，咁所以咧我咧就今次就唔計時間嘅，我就會用另一樣嘢嚟計。等等，其實我發覺計時都冇用，咁我哋就咁開始啦。好，準備。開始反牌。我哋要推啲麻咗去一邊先嘅。呢個係重新嚟一次，因為呢個本身咧係嗰個我哋整㗎嘛，唔係人哋打完嗰啲牌，咁所以今次嘅時間都冇用，一定係會買咗㗎啦。因為呢個係用嚟人哋整嘅，即係唔係人哋打完牌係我哋整嘅，我整嘅，所以咧咁樣都係冇用㗎啦。因為要多啲時間反牌咯。我冇擺上嚟嗰次咧係喎，我擺咗上嚟嗰次都即係難啲，但都有進步，真係差唔多所有都係反晒。我仲要擺啲麻雀喺一邊。好多麻雀。講個難先。10對就係一行嘅，由6分鐘開始，到9分鐘。下次我用一啲 challenge，唔係淨係湊呢啲 challenge。今次我都係唔會係嗰啲 challenge，我覺得嗰啲 challenge 其實你唔計時用嚟都冇乜。今次我會整一個新嘅 challenge 字。play blocks。跟落嚟，呢一度你就會擲色仔啦，擲到嘅色仔例如6、
咁你就拎6個牌，3、4、5、6張牌啦。然後咧，就要見到咁㗎啦。跟住我哋要將個6搭埋一齊嘅，唔係打橫，亦都唔係打直。呢個係咁樣，跟住將呢兩個再咁樣打橫，跟住睇下要整到佢滿晒，做晒所有牌。要幾耐？由10分鐘開始計，準備開始。3，好少。再多次。7。最多次。10。雖然唔係最多，但係差2粒點就係最多。4。要留少少位嚟咁樣推㗎。雖然呢個唔係玩嗰啲咩，但係都要留少少位嚟推嘅。11，差1點咋，越嚟越進步。2、4。5。好勁，12係最多嘅數。要開新一行啦，2行啦已經。6。點啊？4。8。再嚟，差唔多有1行新。
4行。10。5。11，差1粒。第5行。8。多一次吧，唉，都幾好運嘅。6。12。差1粒啫喎，冇可能摘到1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摘到1㗎啦，咁我哋要寫翻呢度。冇辦法，因為係冇可能摘到1嘅，你哋知。用咗18分鐘，即係8分鐘，因為我10分鐘開始嘅。睇下有冇機會摘到嘢。都冇摘到嘢，好難嘅其實。超級難做到1同1㗎。有一個1。我哋幫人試下摘到2嘅話，就可以擺晒兩粒，擺咗2個1。2，好彩！唉，最尾會俾你哋睇下個 result。你哋覺得？comment話俾我聽啦。玩吧！今次冇啦，拜拜。